咁巨型嘅，超大 size 夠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係阿傑啦。今日同大家嚟睇呢個咧，屯門新鴻基樓怡豐園兩房526尺，哇，好大 size 啊！一齊望下先。嗱，呢個咧係客廳位置，咁啊廳嘅距離咧好大嘅，基本就梳化啦、電視位啦，一個4座大飯台都完全冇乜問題嘅。嗱，睇下個裝下景觀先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因為其實係依山而建嘅，咁隔離其實就係屯門市廣場嘅位置咧，華都花園啊，行翻過去咧，其實就一條馬路之隔嘅，其實都好方便。嗱，即係睇到個廳，望到好大啦，好闊落啦。咁我哋入去廚房望下先。嗱，廚房呢個位置空間好大啦，基本備餐區可以哇兩個大嘅星盤都擺到。咁啊，仲有呢個雪櫃位啦，同埋一個大眼雞嘅洗衣位。但係中間呢個 area 咧都仲好闊落嘅，即係擺嘢啊成啊，或者甚至乎你人行活動咧都 OK 嘅。咁啊，望翻個廳，哇，真係好大個廳，超級巨型。好啦，睇埋個客廳位置。嗱，呢度其實頭先話擺到個大飯台冇問題，仲有個生窗位透下氣嘅。望一望個細房先。咁呢啲細房 size 咧，如果驟眼睇咧，都係基本6尺床以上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有個好處，因為我見到呢個 area 咧，如果計翻咧，大概可以擺到啲4尺床。即係如果你係正常做一張6尺乘4尺嘅，係應該 OK 嘅。咁如果你有啲人真係你係用得到嘅，又可能驚細房唔夠啊。呢個窗其實呢度有個窗台位可以做隻櫃都得嘅。咁你仲有隻窗喺度啊嘛，係咪？我覺得呢個單位最靚係洗手間，哇！裝修好新嘅，做咗企缸，都巨型嘅。其實你有洗手盆呢個 area 之後，佢仲有一個空間位擺下嘢，之後再做即係浴缸企缸可以再做大啲咯。即係原裝應該係浴缸嚟嘅，一變咗企缸。咁啊，洗手間係深咯。咁主人房呢邊就做咗個地台床嘅衣櫃，咁啊距離感都幾 OK 嘅。咁下面可以放儲物嘅，係咪景觀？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歡迎隨時約我帶你上嚟睇下。